咁 biology 嘅第二個 topic 咧，咁 biology 嘅第二個 topic 咧，我哋會講 scientific method 嘅。咁 scientific method 係講緊究竟我哋讀 science 嘅 subject，譬如 physics 啊、chem 啊、bio 呢一啲啦，同我哋讀中文啊、英文或者讀 history 嗰啲有啲乜嘢分別？咁最主要就係我哋做 science 啦，同埋我哋去建立一啲理論啦，或者我哋嘅學習咧，其實都同另一啲科目會有啲唔同嘅。咁所以我哋今日會睇一個 scientific method 咁樣。咁 scientific method 啦。scientific method 中文唔記得啦，應該係嗰啲科學方法或者類似嘅。咁scientific method 嘅第一步咧，就係我哋要做 observation 嘅，咁即係觀察啦。咁我哋會去觀察我哋周圍嘅環境，and then 咧，我哋就會去問問題嘅，問下點解會發生呢一啲事嘅咁樣。咁譬如最出名嘅例子，應該大家都聽過，就係牛頓見到個蘋果喺樹上面跌咗落嚟，咁然之後佢就問啦：哎呀，點解會跌落嚟嘅？點解唔係向上升嘅？咁然之後佢就發現咗地心吸力呢樣嘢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就係佢觀察到蘋果跌落嚟，呢個係佢嘅 observation。人哋去問問題就係點解係跌落嚟，唔係升上去。咁做完頭兩步咧，我哋就可以做第三步，就係提出個 hypothesis。hypothesis 嘅中文咧係假說啊。咁我會話佢其實係一個解答嚟嘅，係一個 answer 嚟嘅，嘗試去解答你自己去問嘅問題咯。咁要小心就係呢一個 hypothesis 咧，應該要係 testable 嘅，係測試到嘅。咁俾個 situation 大家，咁譬如就係我買咗兩個盆栽啦，咁我將一個咧擺咗喺個床頭櫃度，另一個咧我擺咗喺個窗邊，咁然之後咧隔咗一個月啦，我發現喺窗邊嗰個高好多喎，比起床頭櫃嗰個，咁我就觀察到呢件事，就係窗邊嗰個比床頭櫃嗰個高好多，咁然之後我就嘗試問問題。點解佢會高好多咧？咁然之後我就要提出 hypothesis，會唔會係個植物佢接收到更加多陽光喺窗邊，所以佢就生高啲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嘅 hypothesis 咯。咁 hypothesis 嘅寫法咧，通常就係用 if 開頭嘅。譬如呢個情況就係我話，如果啦個 plant 佢係 receive 到多啲光嘅，咁咧佢就會生高啲啦。咁所以個 hypothesis 就係，if a plant receives more light, then it grows taller。咁呢一個 hypothesis 係 test 到嘅，我可以透過俾多啲光個 plant 啦，同埋少啲光另一個 plant 去睇下佢哋係咪真係有一個高度嘅分別去 test。但係譬如如果我講嘅係sunlight is good for plants。咁其實呢一個就 test 唔到噶啦，因為我唔能夠 test 一樣嘢係好定唔好，呢個係一個 subjective 講法，咁就會 test 唔到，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唔成立嘅。咁如果你提出咗 hypothesis 咧，下一步咧你就可以做實驗啦，做 experiment。
咁實驗咧主要有三大 components 組成嘅。第一個咧就係 independent variable 自變項、自變量咧，應該係自變量。咁然之後咧，第二個咧就係 dependent variable 個應變量。咁第三個 component 咧就係 control variable。咁咧 control variables 控制變量啦。咁你會知你留唔留意到啦？就係得控制變量 control variables 咧係有加 s 嘅啫，其餘嗰兩個都係冇加嘅。咁個原因咧係因為正常一個實驗應該得一個 independent variable 同埋一個 dependent variable 加好多 control variables 嘅啫，應該就唔會多過一個 independent 同 dependent 嘅。咁根據我上邊個 hypothesis 啦，我想睇多啲光係咪真係會令到個 plants 去生高啲？咁我個做法可以係我 set 幾個 plant 出嚟啦，可能 set 3個左右啦。我 set 3個 plant，我 set 3個一模一樣嘅 plant。然之後咧，我就 set 唔同嘅光強度俾佢。可能我搵盞可以較唔同光強度嘅台燈啦，呢個第一盞啦。咁我就將佢較低光啲嘅。咁然之後咧，我再俾多2盞出嚟。咁可能第一個 set up 咧，我就 set 3個咁多嘅光強度。第二個咧，我就 set 5個咁多嘅光強度。第三個咧，我就 set 可能7個咁多嘅光強度。咁就3個 setting，咁就較唔同光俾佢。咁就睇下隔咗一段時間，究竟係咪真係光啲嗰個會生得高啲啦。咁 independent variable 自變量咧，就係講緊你自己改變嗰樣嘢。咁喺呢一個 case 咧，我改變嘅係個 light intensity，所以咧個 independent variable 自變量咧就係個 light intensity。independent variable 咧，其實就我會去量度嗰樣嘢啊。咁應該我照即係俾咗唔同光佢哋啦。咁然之後咧，我隔咗一陣應該會去量度佢哋個高度有冇變化嘅。咁所以我量度嘅嘢其實係個高度變化咯。咁所以個 dependent variable 就係 change in。咁係就係我哋嘅 dependent variable 啦。咁最後 control variable 咧就係講緊喺呢3個 setting 入邊啦，佢哋除咗 light intensity 之外咧，其他嘢應該係一模一樣嘅。因為如果其他嘢唔同嘅話，咁其實唔單止個 light 影響緊個生長噶，仲有其他嘢會影響緊。咁其實個高度嘅改變就唔單單因為個光，仲因為其他嘢，咁就會令到個實驗結果係唔準噶啦。咁所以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 control variable 啦。譬如喺呢個 case 嘅話咧，我哋可能要用同一類型嘅 plants 啦，個 type of plant 應該一樣，因為唔同種類應該會生長個高度唔同噶嘛。咁所以就會影響咗你嘅實驗結果啦。仲有可能個植物嘅年紀啦，個 age of 個 plants，仲有可能溫度都會影。
可能暖啲，佢就會生得好啲咁樣。咁仲有好多其他嘅，譬如我提供俾佢嘅 minerals 啦，應該個量都要一樣啦，淋水嘅次數啊、數量應該都要一樣。咁所以你見到 control variables 係會有好多嘅，你應該除咗 independent variable 之外，其他 control variable 應該都要係一模一樣嘅。咁呢一個 control variable 最重要就係佢會 make sure 咗我哋個 result 係 valid 嘅，係有效嘅。如果你有其他因素影響緊你個實驗結果，咁其實你個 result 個結果就無效噶啦。咁實驗最重要就係由呢三個 component 組成啦。咁好多時我哋都會加多啲其他嘢嘅。咁其中一個最常見咧，就係我哋會加一個 control set up 俾佢。咁 control set up 咧，我自己會當佢做通常啦，就係掹走個 independent 去咯。譬如喺呢個 case 入邊咧，我哋嘅 independent 係 light intensity 啦，咁我就掹走個 light 去，就即係我準備一個一樣嘅 plants 啦。咁但係咧，今次我就唔俾任何光佢啦，佢會係喺一個 dark environment 入邊嘅。咁點解要咁做咧？Control set up 咧嘅用意咧，就係佢可以俾你做一個 comparison，俾你睇下一個冇加任何嘢嘅情況之下，同埋你加咗啲嘢俾佢情況之下，佢個生長究竟嘅改變係點？譬如就係我冇加任何光都好啦，個植物都係會生長2 mm 嘅。而加咗光之後咧，呢個係生長5 mm 啦，呢個係生長20 mm 啦，呢個係生長40 mm 啦，咁樣。咁我會知道就係正常情況，乜都唔做之下，佢點都會生2 mm 噶啦。咁即係話5 mm、20 mm、40 mm 入邊有2 mm 咧，係嚟自佢原本嘅。係唔受任何嘢影響之下，佢自己就會生長。所以實際上，我加咗光咧，根據5 mm 嘅情況啦，我加咗光，佢可能只係生3 mm 咁樣咯。咁另外咧就係 control set up 咧，仲可以 ensure 啦，ensure the result is the factor you are involved。即係講緊。我要去確保我個結果咧，只係單單因為我嗰個嘅我想研究嘅嗰個因素啦，而有呢一個結果咯。譬如就係可能我乜都唔做嘅情況之下，佢係生5 mm 嘅，呢一棵生咗5 mm 咁次。咁你就會發現啊，我有加光有5 mm，冇加光有5 mm，咁咪即係其實我加唔加光佢都會生噶咯。咁如果咧你冇 set 個 control 咧，你會以為光會令到佢生5 mm，但係如果你 set 咗 control，你就會知其實我加咗3個光咧，係令到佢乜嘢生長都冇嘅，所以就出現咗個好大嘅對比就係你 set 咗 control，你得出嘅結論就會係冇生長，但係如果你 set 咗 control，你就會知。sorry，調轉咗講，你冇 set control 咧，你會以為佢係生長咗5 mm，但係如果你 set 咗 control，你就會知佢係冇生長咯。咁所以control set up 就可以令到你出到個 compare 出嚟。咁除咗 set control set up 咧，實驗最常做嘅一件事咧，就係我哋會 repeat 嘅，通常會重複個實驗做多幾次。咁我哋試下俾個 sample 出嚟睇下點解要 repeat 啦。咁咧，我哋會畫一個 table 去 record 個 results 嘅，畫一個表格出嚟啦，去記錄返
你嘅實驗結果啦。咁記住，通常 independent 我哋擺呢邊係左邊，我哋擺左邊。咁今次我哋嘅 independent 係 light intensity，咁我哋就將佢擺返喺左邊啦。light intensity。咁咧，我哋個 dependent 就會擺喺右邊嘅。咁我哋個 dependent 今次係 change，我要寫啊，係 mm。咁如果我哋會 repeat 嘅話，咁即係我哋會有唔同嘅 trial 咯。咁我哋分多分地可能 repeat 3次，咁所以會有 trial one、trial two 同埋 trial three 嘅。咁跟住我哋會計埋個 mean 個平均值咯。咁然之後，我哋有4個 setting 啊嘛，一個係 control set up 冇光嘅，咁所以 light intensity 係0啦。咁仲有3啦、5啦，同埋7嘅。咁可能0嗰個啱啱話刪咗2mm，第一次我哋刪2mm啦，第二次刪2mm啦，都係第三次可能刪咗1mm嘅。咁3個光強度之下咧，我哋可能刪咗5mm啦，咁然之後刪咗7mm啦，跟住有一個可能刪咗20mm 咁多。跟住咧5個光強度之下就係刪咗20mm啦，第一次，第二次刪咗22啦，第三次可能刪18啫。咁7個光強度可能第一次刪40啦，第二次刪38啦，第三次可能刪咗45。咁你會見到咧，就係做，如果你 repeat 個實驗嘅話咧，你可以睇到一啲唔正常嘅數據，因為如果你淨係做一次咧，你冇辦法比較喎，咁你就其實你唔知嗰次實驗會唔會受到其他因素影響，而個實驗結果根本就唔啱，你睇唔出呢樣嘢。譬如就係你見到30呢個咧，佢係一個唔係好正常嘅啲。sorry，3個光強度嘅最後嗰次咧，又生咗成20mm 咁多。你同其他去比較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咁樣其實係唔正常㗎咯。咁 repeat 就可以幫你睇到一啲唔正常嘅數據。實驗其實成日都會出現唔正常嘅數據，因為我哋係冇辦法控制好個 control variable 㗎，好多時都。另外就係你好難確保有 contamination 有啲污染咯。譬如就係可能會唔會呢一個 plant 佢本身就生得特別快啊，因為佢個 metabolism 有啲唔同。咁又或者會唔會因為我冇 control 好，突然之間其實個溫度係升咗好多，令到佢生得好快咧咁樣。咁所以 repeat 就可以幫我哋 identify 到一啲唔正常嘅數據啦。咁咧呢個就係 repeat 嘅第一個好處，就係去 identify 翻一啲 anomaly。咁然之後咧，仲有就係好多時咧，啲 plants 咧，其實佢哋有一個個體上嘅差異啊。嗱，雖然我哋用咗同一類型嘅 plants 啦，啱啱話我哋會控制個 type 嘅，雖然我哋用咗同一個類型啦。但係，就算同一個類型都好，都會有啲分別噶嘛。譬如，就算我哋大家都係人啦，我哋大家都係香港人啦，咁但係你都會有分別噶嘛。咁所以呢個同樣就係 plants 佢本身就有啲分別咯。咁所以佢出嚟個 change in 個係本身就會有啲唔同咯。咁所以我哋盡量重複幾次去做多幾個個體，咁就可以 make sure 我哋個 results 係包咗唔同嘅個體喺入邊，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嘅 results 其實係已經 minimize 咗
個 individual difference。做咗呢兩樣嘢嘅話咧，咁我哋個 results 咧就會更加 reliable，更加可靠噶啦。所以記住 repeat 個實驗咧係為咗令到我哋個 results reliable 啲。咁做完個實驗啦，而家咁你出咗好多 data 啦，咁我哋會用 table 去 record 我哋個 data 嘅，咁然之後用完 table record data 之後咧，啊記住你哋做 SBA 又或者做一啲實驗報告咧，記住都係咁樣做嘅啫，我哋會用 table 去 record data。咁個 table 就係 independent variable 擺左邊，dependent variable 擺右邊。咁然之後記住計埋個 mean 啊。咁我哋計埋個 mean，第一個應該係1.67左右嘅。咁然之後第二個20嗰個咧係 anomalies 嚟㗎，咁所以唔好計埋佢。咁我哋將5+7除返2就可以㗎啦。咁應該係6 mm 左右啦。咁然之後第三個就20+22再加18，再除返3，咁應該係20 mm 嘅。咁最後一個就40+38再加45除返3，大概就係41 mm 左右啦。咁 record 好啲 data 啦，process 好啲 data 啦，咁我哋就要去分析啲 data。咁分析 data 嘅話咧，我哋主要用兩樣嘢嘅。第一個就係 bar chart 啦，我哋只會用其中一樣嘅啫。不過第一個係 bar chart 個棒形圖，第二個咧就係個 line graph，應該係啲折線圖。咁 bar chart 咧係 for 一啲 independent 係一啲類別嘅時候嚟嘅，但係咧今次我哋個 independent 咧係一個 continuous number，唔係一啲種類啊，係一啲 continuous number。咁所以咧我哋會用 line graph 去表示嘅。咁所以由於係 continuous number，咁我哋就用 line graph 啦。咁咁記住 x-axis x 軸嗰度咧係擺我哋個 independent variable 嘅，咁就係個 light intensity。咁記住寫埋單位啊。咁我哋有0啦、3啦、5啦，仲有7啦。咁然之後咧，dependent variable 咧係擺 y-axis y 軸嗰度嘅。咁今次我哋就係個 change in height 啦。咁記住都係俾單位啊。咁應該係有去到40啊。咁可能50、15、20，好啦，畫唔到幾多，咁算咯。咁記住要畫晒㗎，起碼要畫到45。好啦，我移下啲。30、35、40，都係仲爭一個。係啦，咁咧，咁就 mark 翻，就畫翻我個 graph 佢咯。咁我哋 plot 個邊就得噶啦。0係1.67左右啦，大概喺度啦。跟住3係6啦，
跟住五係20啦，跟住七係41左右嘅，咁你就可以畫翻去咯。嗯，咁咧。啱啱話咧，bar chart 咧係 for 一啲 independent 係種類嘅時候，譬如我講緊可能，我有唔同種類嘅人，有亞洲人啊、西方人啊、非洲人啊咁樣啦。咁然之後，我想睇下佢哋嘅平均高度係點嘅。咁你會見到今次咧，我哋嗰個嘅 x-axis 咧個 independent 咧就係 categories 一啲類別嚟嘅，譬如我有亞洲人同埋有西方人，咁然之後有唔同嘅平均身高，咁可能亞洲人係170嘅，西方人係180嘅咁樣咯。咁由於個 independent 唔係一啲 continuous number 啊，咁我哋就會用 bar chart 去表示嘅。咁所以用 bar chart 定用 line graph 就取決於你個 independent variable 係屬於 continuous number 定係 categories 咁樣咯。咁到最後成個實驗咧就完成㗎啦，啲 data 你都 record 好 analyze 好，咁你就可以做最後一個 step conclusion。咁就睇下你個 hypothesis 係啱定唔啱咯。咁我哋睇翻呢個 graph 啦，你見到咧，隨住個 light intensity 升咧，個高度真係升緊嘅。咁所以個 hypothesis 係啱嘅。咁所以個 conclusion 就係啦，the higher the light intensity，個光強度越高啦。The higher the change in the height。咁所以咧，我哋就但係如果唔係，出嚟個結果個圖根本就唔熟，出嚟個圖有可能係咁樣啦，跌落嚟嘅時候啦，又或者係冇乜分別嘅，即係佢係咁樣嘅。咁又或者係咁樣一條直線嘅，咁即係話個 hypothesis 係唔啱嘅咯。咁呢個情況，我哋就會去 reject 啦。OK，咁關於 scientific method 就係咁多啦。咁記住，我哋第一步要做嘅就係做 observation，然之後咧就問問題。然之後就嘗試做 hypothesis 去解答個問題，記住 hypothesis 要係 testable 㗎。咁然之後就做 experiment 去 test 個 hypothesis 啱唔啱啦。experiment 最緊要嘅 component 就係呢三個 independent variable、dependent variable 同埋 control variable。control variable 當中最重要咧就係佢會有個 fair test 啊，令到你個 result 出嚟係 valid 嘅。咁有時候我哋會 set 埋個 control 啦，去幫你做 comparison 啦。咁同埋我哋會 repeat 啦，去 make sure 個 result 係 reliable 噶啦。咁之後就用 table 去 record 啲 data，再用啲 graph 去 analyze 啲 data。咁到最後你就可以 come up 個 conclusion，睇下你 accept 定 reject 你個 hypothesis。如果 reject 咗個 hypothesis，你可以提出一個新嘅 hypothesis 去 test。總之 test 到啱。